各位法師、各位同學，請坐。而家我哋跟住睇五種懺悔裏面嘅最後一條，深信因果，知法不滅，所作為因，感報為果。謂若信因果不虛，則無造惡之過；若知法身常住，則無斷滅之見。是即懺悔也。呢一條講得非常之好啦。因果嘅道理好深，因果嘅事相亦好明顯。只要我哋細心去觀察，你就能夠明了善因善果，惡因惡報，知法不滅。佛講嘅係自性。喺中國唐朝時候，禪宗六祖慧能大師喺佢見性嘅時候，向五祖忍和尚提出報告。說明見性嘅樣貌，性係本性，喺佛法呢，稱佢做佛性，亦稱佢做法性。釋迦牟尼佛宣講呢件事情，用咗幾十個名詞，佢裏面嘅含義好深。總括嚟講，教我哋唔好執着名字上，知道係指呢件事情就得啦。如果分別執着，咁就錯啦。自性亦係真心，亦係禪宗裏面所講嘅父母未生前本來面目，咁先係真正嘅自己。佛家講見性，自性裏面四淨德就現前。呢個四淨德係自性本具嘅，就係常樂我淨。呢四個字係真嘅，唔係假嘅。未見性之前，唔單止喺六道，
就算喺十法界呢四個字有名無實，見性之後真嘅得到啦。常係乜嘢呢？常係永恒不滅，就係呢度講嘅知佛不滅啦。慧能大師所講嘅何其自性，就係冇諗到自性本不生滅，本來就冇生滅。六道眾生邊一個唔怕死啊？提到死冇話唔恐怖噶，見性嘅人知道冇生滅。生滅係咩呢？生滅係呢個形象，身體呢個形象，呢個形象唔係我。金剛經道佛講得好，凡所有相皆是虛妄，係真嘅，唔係假嘅。我哋世間人常講身有生滅，靈魂唔滅。世間人講靈魂，但係孔老夫子唔講靈魂。孔老夫子真嘅比一般人高明。點解呢？嗰個魂唔靈啊！魂如果靈就好啦，佢唔靈啊，糊塗啦。所以佢喺六道裏頭先墮畜生，墮餓鬼。佢如果靈，佢點會變畜生呢？點會變餓鬼呢？如果係靈，到人間嚟投胎，一定揾富貴人家，點會揀貧賤家呢？佢唔靈，糊塗啦。所以孔子講得好，孔子叫遊魂。遊係咩呢？佢嘅速度好快，佢唔穩定。咁講係真㗎，確確實實將佢嘅形象講出嚟啦。易經繫辭傳裏面孔子寫嘅文章，遊魂迷變，精氣為物。物質係從邊度嚟㗎？佢亦講出嚟啦，講得好有道理啦。精氣為物，精氣就係我哋而家講嘅能量啦。能量變成物質，物質可以變成能量啦。你睇，而家科學家先發現，孔老夫子佢亦曾經咁樣講過。我哋唔可以睇小孔子。我哋學佛人嘅心目當中，孔子肯定亦係佛菩薩應化嚟嘅。如果唔係呢啲話，佢點講得出嚟呢？咁夫子出現喺中國，佢係佛菩薩。大乘教裏頭常講，應以乜嘢身得道，就以乜嘢身。中國呢個地區嘅居民善根好厚，尊重聖賢，孝順父母，所以佛菩薩以聖賢身出現喺呢個地區，教化呢個地區嘅人民，咁係有道理嘅，亦同寶門品道講嘅32應非常相應。喺大乘教裏頭，唔叫靈魂，亦唔叫遊魂，叫靈性，叫靈性。靈性唔滅，靈魂仲有滅。佛經上講嘅生死有兩種，
一種叫分段生死，佢係講物質叫生滅，一段一段嘅，講得好啊！乜嘢係一段呢？一念就係一段。你哋各位細心去諗下，就好似我哋睇電影，電影嘅菲林咁樣，菲林裏面係幻燈片，一格一格嘅，每一格都唔相同，冇兩張係相同嘅。鏡頭一打開，呢一張放出嚟啦，咁係生，再將鏡頭閂翻，換一張佢就滅，張張都有生滅，只係佢速度快啦，一秒鐘呢個鏡頭開關24次，亦即係話嗰啲幻燈片換咗24張啦。我哋喺銀幕度睇到，好似係連續嘅，其實唔係㗎，係一張一張嘅。特別明顯嘅係我哋睇動畫、卡通嘅動畫，你一睇就知道啦。佢原來係一張一張畫嘅，冇話兩張一樣嘅。呢種叫咩呢？分段生滅。講生滅，大家就好懂。實際上，生滅同生死係相同嘅意思，分段嘅生滅。第二種呢，叫變異生死。變異生滅唔多好懂。譬如我哋喺學校讀書，今年讀一年級，一年級讀完，明年升到二年級，一年級就滅啦，二年級生啦，呢種叫變異。同樣係呢個人，程度唔一樣，所以兩種生死。我哋肉身兩種都有，兩種生滅都有。靈魂呢？靈魂冇分段，分段生滅冇，變異有。靈魂係迷嘅，佢一旦覺悟啦，佢就唔喺六道，佢就超越六道。六道裏面就變成四聖法界，嗰種唔係分段生死，係變異生死。從四聖法界、聲聞法界提升到緣覺法界，係一次變異；緣覺法界提升到菩薩法界，又係一個變異。從菩薩法界呢，再升到佛法界，又係一個變異。佢唔係分段，佢係變異。不斷向上提升啦。咁大乘教裏面講靈性，靈性呢就唔生唔滅，唔生唔滅就係自性，咁就係真心。如果知道呢種事情，我哋對六道裏面輪迴嘅生死就唔會有恐懼啦。呢種念頭，知道六道裏面呢兩種生滅係正常現象，同我有冇關係呢？冇關係。身體唔係我，係我所有嘅。靈魂亦唔係我，亦係我所有嘅。靈魂
如果未超越六道輪迴，有明顯嘅變異，所以佢兩種生死都有。超越六道輪迴喺四聖法界啦，佢覺悟啦，亦唔會再墮落到六道輪迴。所以佛經常講佢正三不退裏面嘅一種叫位不退，佢嘅地位唔會退轉。佛法裏面同我哋講得清楚啦。底下兩句同我哋講因果，所作為因，感報為果。所作範圍好廣，起心動念係所作，言語係所作，身體造作嘅行為係所作。佛法裏面講造業啊，業係因，有業啦，業遇到緣，果報就現前啦。你做嘅業係善業，善惡嘅標準係以十善業道裏面所講嘅為標準。殺生係惡業，遇到緣呢，果報就現前。果報係乜嘢？細嘅果報係生病啦，叫業障病。大嘅果報係還命債，你殺咗人哋，欠命嘅還命，欠債嘅還錢。果報就現前。你如果行嘅係善嘅，唔殺生，愛護一切眾生，緣成熟嘅，你得長壽嘅果報，你得健康嘅果報。你遇到災難嘅時候，會有好多人嚟幫助你嘅果報，呢啲都係屬於唔殺誤導嘅果報啦。佛同我哋講業因果報，經典裏面講得非常詳細。我哋喺未查大藏經之前，我哋了解唔夠深刻，所以睇到道教嘅因果，通常民間所信奉嘅因果，多數係屬於佛道教嘅。講得好，講得冇錯。印光大師佢老人家在世非常推崇。你睇同一般佛弟子介紹《太上感應篇》，文昌帝君陰質文，都係屬於道教嘅。
我請江日子居士，佢同我係同學，佢係當代嘅一個畫家。我請佢畫一張地獄變相圖，佢亦好歡喜。揾乜嘢做參考資料呢？我哋仲係用道教嘅玉歷寶鈔，裏面講嘅係地獄裏頭嘅狀況。呢一張圖完成啦，我心裏頭咁諗，揣摩緊大藏經裏面釋迦牟尼佛對地獄一定有說明。我哋知道嘅經好有限，只睇到平時讀誦嘅地藏菩薩本願經，裏面講到有地獄。我就揾咗幾位同學去查大藏經，用咗半個月嘅時間，查出有20幾部經論對地獄講得好詳細，比玉歷寶鈔好。玉歷寶鈔只講造罪受呢種果報，冇細講。對於業因講得唔夠詳細，佛經講得詳細。我哋將佢全部抄出嚟，印埋一齊。佢係馬來西亞正宗學會印嘅，好好啊！印成咁嘅一本，呢本叫《諸經佛說地獄集要》，佢裏頭一共有25部經論，佛講地獄嘅通通抄埋一齊，好值得我哋做參考。呢本書如果睇到之後，我哋起心動念，言語造作，自然就謹慎。點解呢？做因好容易，果報現前好難受。我哋唔願意受苦報，我哋就唔好做惡因。我哋希望享受福報，咁你一定要知道做善因，所以人唔能夠冇福。喺前一節，我哋講到敬信三寶，我從呢段經文引申出好多意思。三寶原本係講佛法僧，佛法僧係從相上講嘅，你一定要懂得佢裏面嘅意思，唔好着相。六祖壇經裏面講三寶，佢係從義理上講嘅，講得好啊，唔迷信啊。六祖大師同一般人傳授皈依，我哋而家傳授皈依都係皈依佛、皈依法、皈依僧，佢唔係咁講嘅。佢講皈依覺、皈依正、皈依淨，咁講大家易懂啊，不至於產生誤會。然後同大家講解，佛者覺也，佛係覺悟嘅意思。法者正也，正知正見。僧者淨也，六根清淨，一塵不染。啊，
皈依三寶，原來係皈依清淨心，皈依正知正見，皈依一塵不染。你睇咁就好明白啦，不至於發生誤會。能大師係唐朝時候人，佢呢種講法令我哋諗到佛教漢朝時候傳到中國嚟，到唐朝嘅時候差唔多有700幾年，傳嚟咁耐啦，700幾年，民間可能產生誤會，都着相啦。聽到皈依佛，一定就諗到佛像；聽到皈依法，一定就諗到佛經；聽到皈依僧，就諗到出家人，就着相啦。着相就錯誤啦。你講皈依佛，俗話常講，泥菩薩過江，自身難保。你靠佢點靠得住㗎？所以你一定要懂得形相代表嘅意義。你明白呢一點就唔會錯誤啦。佛像代表乜嘢呢？代表覺悟，自性覺，唔係人哋覺悟。所以皈依叫三自歸，唔係皈依佢。皈依佢，佢靠唔住，自己靠得住。咁就係皈依法，係皈依自性覺；皈依法係皈依自性正，自性正知正見；皈依僧呢係自性清淨心。你睇呢種解釋就冇錯啦。呢種係佛門裏面講嘅三寶。我哋將佢嘅意思引申，依舊照佛門裏面講嘅三寶係乜嘢？戒定慧係三寶。慧係佛寶，定係法寶，戒係僧寶。我哋學佛從邊度學起？從戒定慧學起。因戒得定，因定開慧。如果就我哋現前呢個社會，我哋亦需要有三寶做依靠。呢個三寶係乜嘢呢？佢係佛教以外嘅。第一個係人要有道德啦，道德係最重要嘅。人要有智慧，道德係寶啦，智慧係寶啊。人仲要有福報啦，福報亦係寶啊。呢三樣具足，你呢一生會好幸福美滿。呢三寶德係體，道德係第一，係本體，福報係形相，智慧係作用。你如果有智慧，你真嘅就會享福；你如果冇智慧，你嗰個福報就造業，你後面果報就唔好啦。咁仲不如冇福報。所以人最重要嘅係倫理道德。想有呢啲基礎，咁我哋就要修福。修福必須要
將《弟子規》做出嚟，你就有福啦。條條都係福報，都係教我哋修福嘅。將感應篇做出嚟，將十善業做出嚟。佛菩薩時時教我哋福為雙修，理係智慧，施係福報。一而三，三而一，所以會修呢種修法就係福為雙修。華嚴經上講嘅一即一切，一切即一，一定要懂得修福。人唔能夠冇福報。諺語所謂福人居福地，福地福人居。而家我哋呢個世界混亂，災難頻繁，咩原因呢？我哋冇福嘅，先感得咁多嘅災難災禍啊！如果有福報呢，咁就唔會啦。所以從呢度，我哋要諗到佛喺經教裏面教我哋兩句非常重要：相隨心轉，境隨心轉。你睇都係心，心就係念頭啦。我哋嘅念頭善，我哋相貌善，心底慈悲嘅人一睇呢個人好慈悲，心底好清淨嘅人一睇呢個人相貌好清淨，佢都睇得出嚟嘅。心底唔善嘅人一睇呢個人相貌好惡嘅，你都能睇得出嚟。你睇佢喜悅歡喜嘅時候，相貌好好睇；發脾氣嘅時候好難睇，都從心轉啊嘛。相隨心轉，我哋嘅身體健康狀況，亦係從心生嘅。心善，身體健康。心裏面煩惱多、憂慮多，身體就唔健康，佢就會生病。呢度係講我哋點樣喺呢一生當中身心安穩、自在快樂，呢個心情非常重要。我哋自己能夠修得好，能感應到我哋居住嘅環境，佛經上講嘅呢個地方嘅居民心善、思維善、言語行為善，佢所居住嘅呢個大地就非常堅牢。地藏經上講嘅堅牢地神，呢個地堅固，唔會有災難。如果我哋嘅心唔善，念頭亦唔善，言語行為都唔善，呢個地方居住嘅土地就鬆啦，就唔堅固啦，先會有地震、有旱災、有水災、有風災，
呢啲災難，佛喺《楞嚴經》度講得好清楚。水災嘅第一因係乜嘢？貪婪。貪婪感嚟嘅係水災啦。火災嘅第一個業因係乜嘢？瞋恚。人一發脾氣，所謂無明火啊，咁係火災嘅第一個業因。風災嘅第一個業因係愚癡。地震第一個業因係心裏唔平，唔平佢就有震動。佛同我哋講，貪瞋癡慢所感得嘅係地水火風。大地地震、水患、旱災、風災咁呢啲嘢。呢度係講境隨心轉，我哋起心動念會影響山河大地，我哋嘅言語造作亦係咁樣。好可惜，科學家仲未研究到呢一個題目。等佢研究到搞清楚、搞明白啦，先知道佛經裏面早就講清楚、講明白啦。我哋而家要等科學家嚟證明，科學家唔證明，仲有好多人唔相信。唔相信就係愚癡啦。愚癡嘅果報係感風災啦。呢啲災難好似都唔係單獨發生嘅，佢會連帶其他嘅災難一齊嚟。尤其是我哋而家睇到嗰部電影2012嗰啲災難全部都嚟啦，咁真係麻煩嘅事情。好多好多專家學者喺度討論呢個問題，我哋喺網路上亦睇到至少有4種唔同嘅版本研究緊呢個問題。好多人話有可能，亦有一啲人話冇可能。到底有冇可能？要到2012嗰一年先能夠證明。不過為我哋學佛嘅人帶嚟高度嘅警覺心，我哋要認真念佛，我哋要斷惡修善，絕對唔蝕底。念佛求生淨土，足足3年功夫，3年功夫，我哋念到功夫成片，唔係就有把握往生啦咩？到時候災難冇，唔能夠掉以輕心，好可能冇，咁係咩原因呢？全世界嘅人都知道呢件事情，全世界嘅宗教徒，我相信都會為呢件事情做祈禱。呢種力量好大啦，呢種力量唔能夠將呢啲災難化解，亦能夠減輕，咁係肯定嘅。推遲，咁係肯定可以做得到嘅。所以我哋唔能夠掉以輕心。
一定要認真努力。有災難，我哋就往生，歡歡喜喜，總算係離開苦海啦，到極樂世界親近阿彌陀佛，滿自己嘅願啊！如果自己仲留喺呢個世間，咁你就知道你有任務，你有使命，要幫助嗰啲苦難眾生，代眾生受苦啦，幫助佢哋覺悟，咁就要行菩薩道啦。所以人信因果，唔敢作惡。人如果相信聖言教誨、佛菩薩教誨，羞於作惡，覺得作惡起個惡念，對唔住佛菩薩，對唔住父母，亦對唔住自己。呢種約束比乜嘢力量都大。後面講，若知法身常住，則無斷滅之見。呢句話有相當嘅深度。前面所講嘅易懂，呢一句唔好懂。乜嘢係法身？佛同我哋講，法身係自己嘅真身。咩時候你先證得呢？明心見性就證得啦。法係咩意思？法係一切法，遍法界、虛空界，一切法。身係乜嘢？身係自己啦。咩時候你恍然大悟？遍法界、虛空界係自己心裏變現出嚟嘅，自他係一不二啊！咁叫證得法身。法身點會滅啊？法身就係宇宙，宇宙唔會滅，宇宙會有啲變化，佢唔滅。所以法身係自己啦。知道法身嘅人，慈悲心生出嚟啦。法身菩薩嗰種慈悲叫無緣大慈，無緣係冇條件，對一切眾生嘅愛護，冇任何條件嘅，無緣大慈，同體大悲啦。點解對佢呢？佢同我係一體，遍法界、虛空界同自己係一體。大乘經常常講，我哋亦會講未證得㗎。點解呢？對人、對事、對物仲分我、你、他，仲分，咁就唔係一體。一體裏頭邊有我、你、他噶？冇噶。所以佛法要證得先算數，會講唔算數，一定要證得。邊個證得啊？華嚴經上
初住以上菩薩證得啦。各位要知道，十信位未證得，佢知道比我哋知道得仲透徹、仲清楚，未親證。入到初住親證啦，真嘅係一體啦。上面同一切諸佛係一體，下面同十法界六道眾生係一體。佢幾親切呢？我哋講一家人，一家人裏頭仲分啊。同你講一體，咁就講到家啦。真嘅係一體。我哋喺最近幾個月裏面，將賢首大師嘅修華嚴奧旨妄盡還原觀講過2次，佢就係修華嚴，點樣契入華嚴境界？華嚴境界就係自己同成個宇宙融合成一體，叫妄盡還原。呢啲係佛法講到究竟圓滿。我哋如果問有冇災難，乜嘢災難都冇啦。真正係一般所講嘅入佛境界，咁係真正懺悔，冇斷滅之見。斷滅嘅反面係真常，真就唔係假嘅。各位要知道，凡所有相皆是虛妄，假嘅，唔係真嘅。你如果入華嚴境界之後曉得係真嘅，唔係假嘅。真常啊，永恆不滅啊，咁係真正嘅懺悔。所以懺儀裏面同我哋講咗5種。天台大師同我哋講5悔，悔就係懺悔，亦好值得一提。佢講下面5種，皆稱悔者。呢5件事都叫做悔，點解呢？以其皆能滅罪故也。由此可知，懺悔嘅目的係滅罪啦。我哋無始劫嚟，一直到今生，要知道啦，迷失咗自性，就好似地藏經上所講嘅，閻浮提眾生，閻浮提係地球，呢個地球上嘅眾生，起心動念無不是罪。呢啲罪業造成咗障礙，障礙我哋覺悟。你睇我哋學佛唔會開悟，障礙我哋契入佛境界，亦即係障礙正果啦。呢個障礙勢必要將佢消除，障礙唔消除，
我哋出唔到六道，念佛都唔會往生。念佛法門雖然講大業往生，咁係比其他法門容易多啦，亦要將呢啲業障控制住，叫佢唔起作用，我哋先能往生。控制唔住，唔會往生。控制住，比業障消除容易得多啦。所以懺悔法門喺佛法修學裏面講係非常非常重要嘅。祖師大德都將佢列喺首條。懺悔則滅身口意所作之業。身體嘅造作、口嘅言語、意裏頭嘅念頭，所做一切唔善嘅業，我哋喺度做嘅時候叫事。事做完之後，阿賴耶識裏面落下嘅嗰種種子叫業。業就係事嘅結果，所以通常將事業連起嚟講，你從事邊種事業？事係造作，後面係結業。咁善嘅事業，咁六道三善道嘅果報；唔善嘅事業係咁三惡道嘅果報。由此可知，惡業唔可以做，善業最好亦唔好做。點解呢？善業出唔到三善道，脫離唔到六道輪迴啦。所以佛教我哋點做法呢？佛教我哋修淨業。乜嘢叫淨業？斷惡係淨業，嗰個惡斷咗啦。斷惡呢種事情係淨業，修善亦係淨業。咁同一般斷惡修善有咩差別呢？一般斷惡修善，佢諗住果報。咁呢個業就唔善，就唔清淨啦。學佛嘅人明白，凡所有相皆是虛妄，所以斷惡離斷惡嘅呢個念頭要斷，唔可以唔斷。斷咗之後唔好去想佢。修善呢，唔好着修善嘅相，善使唔使修要修。好事做得越多越好，唔好貪圖福報，你心就清淨啦。亦即係話，斷惡修善係修行人應該要做嘅，唔好着相就叫淨業。念念呢，將功德回向淨土。我點解斷惡？我唔係怕墮地獄。我點解修善？我亦唔係想上天堂。到底為咩呢？我想去極樂世界，我想去親近阿彌陀佛，咁叫淨業。念頭重要啦。呢度係先將佢講嘅5種事情簡單介紹。第一個講懺悔，第二個勸請
勸請咩呢？勸請則滅波旬請佛入滅之罪。釋迦牟尼佛當年在世嗰個時候，通常嘅壽命平均壽命係100歲，佛80歲就走啦，早走咗20年。點解呢？冇人請佛住世。波旬係魔王，佢就乘機得到咁嘅機會，冇人請佛住世，佢就請佛入般涅槃，佛就答應啦。所以佛喺呢個世間就減少咗20年，說法49年，本來係69年，說法69年，少咗20年。波旬請佛入滅嘅罪，我哋而家要勸請，要學會勸請，隨喜呢，則滅嫉他修善之牽。呢度講隨喜功德，能滅嫉妒人哋修善嘅過失，呢種過失唔輕啦。要睇佢影響幾大，如果影響嘅面大，影響嘅時間長，佢嘅罪就好重。如果係障礙人哋學法，我哋喺經典度睇到會墮阿鼻地獄。佛喺經度講得好多，殺人生命罪輕，斷人慧命罪重。點解呢？你殺佢，佢如果有福報，福報仲未享完，你將佢殺咗，佢49日又翻嚟人間，又投胎啦。佢仲有餘福啊，未享完，佢好容易又得人身，又嚟啦。所以你呢種罪少，但係發身慧命聞法嘅機會，咁就好難。佢雖然嚟到人間，嚟嘅時候喺呢一生當中有冇機會接觸佛法，咁就唔容易啦。所以障礙人哋聞法，斷人哋發身慧命，呢種罪重，通通都係墮三途。三途出嚟之後，再到人道，得乜嘢報應呢？愚癡，你過去障礙人哋，而家自己得愚癡嘅果報，呢一點係唔可以唔知道㗎。第4個係回向，回向呢，則滅求生三界之心。三界上面好，欲界天、色界天、無色界天，但係都未出六道。我哋回向呢，我哋就唔會求生天呢個念頭。我哋回向西方極樂世界，我哋回向阿彌陀佛，咁先係正確嘅。後面發願，發願亦非常重要，則滅修行退志之過，
一日發願，一日提醒自己勇猛精進，你唔會退墮。所以呢五種都講滅罪。我哋而家一條一條咁嚟學習，先睇懺悔。前面我哋講咗五種懺悔，喺呢度我哋簡單咁介紹。懺係梵語，古印度話，句云懺摩。中國人喜歡簡單，將尾音省略咗，懺摩就講一個懺。翻成中文嘅意思係悔過，所以懺同中國嘅悔意思好接近，所以將佢翻做懺悔。華梵兼舉，故稱懺悔。悔係中華嘅字，懺呢係梵文音譯嘅，咁就係懺悔兩個字嘅由來。佢嘅意思，懺明修來，呼名改往。呢個懺前面同各位報告過，發露懺悔，要將自己所做嘅過惡對大眾宣布，自己絕對唔隱瞞，令大眾做證明。我從而家改過自新，同中國嘅悔意思相同，表達嘅唔相同。中國嘅悔係自己後悔，唔一定要向大眾宣布。懺係一定向大眾宣布嘅。悔名改往，過去做錯咗，中國人講嘅不宜過，我唔再犯同樣嘅過失，就叫悔。底下講，為修將來之善果，改以往之惡因，是為懺悔。呢度解釋得好簡單，亦好清楚，我哋好容易記住。我希望將來得好嘅果報，咁你一定要修善果。修善果就要將過去所做嘅惡因要消除啦，斷一切惡，修一切善。一切善裏頭，佢係大乘經道，佛同我哋講，唔單止釋迦牟尼佛咁講，一切諸佛如來幾乎同釋迦牟尼佛係同一種講法，勸導我哋真正發心求生淨土，親近阿彌陀佛。呢種係世出世間無比嘅大善。喺修行上嚟講，咁你真嘅係成就啦，你永遠成就啦，你圓滿成就啦。
因為生到西方極樂世界，一生唔使等第二生，一生絕對證得無上菩提，亦即係你會成就究竟圓滿嘅佛果。西方淨土唔難去啦。善導大師講得好，萬修萬人去，只要你肯修。咁點解有好多念佛人去唔到呢？就係佢嗰個惡因冇改，產生咗障礙。你真正將過惡、你嘅過失、你嘅惡念、你嘅惡行通通改過，你就絕對得生。而且我哋睇下以往修淨土嘅人，你睇淨土聖賢錄，你睇往生傳，嗰啲念佛成就嘅人，佢修咗幾耐呢？大部分都係3年，時間唔長啦。3年係個標準時間，絕對能成就1000日啦。大勢至菩薩教我哋念佛嘅方法，8個字：刀攝六根，正念相繼，係念佛嘅方法。刀攝六根就係改往，六根係眼耳鼻舌身意。而家我哋眼耳鼻舌身意向外走，眼喜歡睇色，耳喜歡聽音聲，舌去嘗味。你睇下，都喺嗰度搞呢啲嘢，美其名為享受，而實際上做罪業啊！乜嘢享受啊？嗰部都係唔善。菩薩教我哋收翻嚟，眼唔睇外面色，耳唔聽外面聲音，收翻嚟嘅時候，你嘅心就定啦。呢句話就係我哋而家所講嘅萬緣放下。再講得清楚啲，用佛家嘅術語嚟講，將五欲六塵放下，咁叫刀攝六根。正念相繼，用清淨心念佛。五欲六塵放下，心清淨啦。仲有2件事情，唔好懷疑，懷疑心唔清淨啦。念佛唔好夾雜，夾雜唔清淨啦。所以前面一句刀攝六根係放下五欲六塵，正念係唔懷疑唔夾雜，一心專念阿彌陀佛，念念唔斷啊！咁叫相繼。呢個念念唔斷難，你要懂得佢嘅真實意，唔在乎口頭上念念唔斷，在乎咩呢？在乎心上真有佛，心裏面真有佛，咁叫唔斷，咁樣先真有用。口裏面念佛中斷啦，
心裏頭嘅佛忘記咗，咁就唔得啦。口頭上可以唔念，心度真有佛。大勢至菩薩講得好啊！憶佛念佛，現前當來必定見佛。你睇話講得幾肯定？現前係而家，當來係到極樂世界，你絕對見佛。以前我哋淨土中第一代祖師東晉慧遠大師，佢可以同我哋做證明。傳記裏面寫得好清楚，佢往生嘅時候同大家講，西方極樂世界之前曾經睇過3次，佢冇同人講。喺念佛嘅時候睇到嘅，佢話而家又睇到啦。阿彌陀佛嚟接我，阿彌陀佛後面有好多人，係咩人呢？係蓮社先往生嘅人。跟住阿彌陀佛一齊嚟啦，佢話我要走啦，咁係真嘅，唔係假嘅，清清楚楚，明明白白。佢前面3次，呢次係第4次見到極樂世界，見到阿彌陀佛，都係講現前。生到西方極樂世界，日日同佛喺埋一齊，咁就係當來，現前當來必定見佛。我哋要深信不疑，認真努力。我哋用3年時間，乜嘢都放下，一心念佛，絕對成就。第二係勸請，勸請有2個意思。第一，為十方世界有佛將入涅槃者，勸請住世利濟眾生。十方世界真嘅有咁嘅事情，我哋可能唔知道，佢肯定有。有佛出世，亦有佛入般涅槃。對於入般涅槃嗰個佛，我哋喺呢度意念當中要請佢常住世間，教化眾生，要有咁嘅念頭。第二呢，為十方世界有佛初成正覺者，勸請轉法輪，度諸眾生。咁嘅2個意思。呢個佛修行，菩薩修行，大徹大悟，明心見性，就係初成正覺。咩地位呢？華嚴經上原教初住嘅地位，我哋就要請佢啦，請佢長住世間，
教化眾生。後面有一句話：雖不面見諸佛，滅度嘅佛你未見過，初成正覺你亦未見到，但係我哋用虔誠嘅心勸請，咁樣先達到歸敬之成。呢度係講勸請嘅意思，誠誠懇懇為一切苦難眾生請佛。第三，隨喜，為隨他收集善因，喜他得成善果，是為隨喜。呢度都講得好簡單，好容易明白，亦係幫助我哋初學。人哋收集嘅善因，我哋見到啦，要盡心盡力咁協助佢，幫助佢，成就佢。呢啲係我哋有能力做得到嘅。如果能力做唔到，生歡喜心，祝福佢，鼓勵佢。佢如果做宏法利生嘅事情，幫助佢宣揚，勸導人哋向佢學習。呢啲都係屬於隨喜。隨喜嘅功德不可思議。隨喜嘅覺得同修行善因善果嘅人係平等嘅。所以要會修啦。如果睇到人哋行善修善因，睇到人哋善嘅果報現前，你如果嫉妒、障礙、毀謗，咁罪過就大啦。你係咪真嘅障礙到佢呢？唔會。如果你真有能力障礙佢，咁就違背咗因果啦，冇咁嘅道理噶。我哋舉個例子嚟講，《發起菩薩殊勝智樂經》裏面講得好清楚，法師講經說法，教化眾生，好事啊！遇到兩個同行嘅人，亦係出家人，亦係兩位法師，睇到咁嘅狀況，好多人聽佢講經，法會好殊勝，大家對呢個講經嘅法師好恭敬，好讚嘆，佢生起嫉妒心，破壞道場，對嗰啲聖眾講，呢個法師雖然會講，佢冇德行，佢破戒嘅，於是法會就散啦，大家就唔嚟聽啦。有冇破壞法師呢？冇。法師講經隨緣，有緣就要教，冇緣就唔教，對佢冇所謂嘅。法師真有德行，你毀謗佢，你破壞佢，佢唔會怨恨你。唔怨恨，佢修嘅忍辱波羅蜜好得力啦，佢嘅境界往上提升。你做嘅呢種毀謗嘅罪，同邊個結罪呢？同聽眾大家聽佛法嘅緣，
因你毀謗而斷咗啦。所以結罪唔係同法師，係同大眾，你又何苦呢？如果呢個法師真嘅好似你毀謗咁，冇德行嘅，咁佢一定怨恨你，怨恨你嘅果報，來生呢個怨結上啦，生生世世冤冤相報，永無止境，咁就更加苦不堪言啦。呢啲道理，事實真相，我哋唔能夠唔懂啊！所以日常喺生活當中睇人睇事，一定要好謹慎，要睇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。我哋話破壞一個人係咪真嘅破壞到？冇。嗰個人有修養有德行，你絲毫破壞唔到佢。你將佢殺咗，你亦破壞唔到。殺咗佢，佢唔單止唔恨你，佢仲感激你。點解感激你呢？佢生天嘅生天，到極樂世界就到極樂世界去啦。你如果唔殺佢，佢仲要遲去幾日。你咁一殺佢，佢歡喜提早去啦。害唔到人噶，害自己嘅啫。一般上講，害人頂多害人3分，害自己7分。呢啲數會識得計啊！真正計得清楚，懂得啦，你唔單止唔會有害人嘅言語行為，害人嘅念頭都斷晒。點解呢？害自己。害唔到人哋。下面第4回向，為三業所修一切諸善，乃至懺悔勸請隨喜種種功德，回施法界一切眾生，同證菩提，是為回向。呢度係講自己從起心動念呢一個善念、善言、善行，唔係為自己。點解呢？為一切眾生。為咩地方嘅一切眾生呢？為法界一切眾生。咁就全包括晒，唔係為呢一個地區，遍法界、虛空界一切眾生，我做嘅點點滴滴嘅好事，完全回向俾佢。點解呢？你嘅心先清淨，你嘅心先平等，做呢啲好事為我做嘅。我將來得幾多福報，咁就慘啦。將來能唔能夠得福報？能得福報，出唔到六道輪迴。你來生喺人天享福，點解呢？你執着你所修嘅善因，會喺呢個世間結善果。超越唔到六道輪迴，你回向法界一切眾生，咁仲得了嘅？唔單止超越六道輪迴，佢超越十法界啦。嗰種成就係不可思議嘅。希望同
十法界一切眾生同證菩提，呢種果報不可思議嘅。菩提就係佛道，無上正等正覺。我哋發嘅呢種心，能做得到咩？賢首大師《妄盡還原觀》裏面同我哋講，做得到，真嘅做得到。點解呢？我哋動一個念頭，呢個念頭無論係善念係惡念，極其微細嘅念頭，時間非常短暫。大師依《華嚴經》嘅教義同我哋講，佢有三種周遍。第一個周遍法界，所以係真嘅，唔係假嘅。一念周遍法界。第二個出生無盡。呢個出生係講變化，變化無止境，呢一念變化無窮盡。呢個意思唔多好懂。一念周遍法界，我哋仲比較容易體會一啲。講出生無盡，淺而言之，佛經上講嘅十法界，我哋娑婆世界嘅十法界，釋迦牟尼佛嘅教區，咁就唔得了啦。黃念祖老居士同我講，好多人以為呢個單位世界係一個太陽系。我哋初學佛嘅時候，亦以為係太陽系。黃老居士話唔係㗎，經常講得好清楚。四大部洲同日月繞須彌山嚟轉，繞須彌山喺須彌山腰，須彌山係一個單位世界嘅中心。我哋而家天文學裏面同我哋講，太陽係繞銀河轉嘅。銀河系先係一個單位世界。須彌山係咩嘢呢？銀河系嘅中心係黑洞，嗰度就叫須彌山。一個單位係一個銀河系，呢個範圍咁就廣大啦。一個小千世界就係1000個銀河系。1000個小千世界係一個中千世界，一個中千世界係一個大千世界，一個大千世界係10億個銀河系，咁係一尊佛嘅教區。如果出生無盡嘅話，就係10億個銀河系，你呢一念嘅信息通通得到，咁先係出生無盡。咁呢一念點會產生咁大嘅變化呢？
我諗咗好耐，諗到細嘅時候玩萬花筒，萬花筒好簡單。我哋呢度有一個萬花筒，呢個萬花筒好新式，好時髦，用呢種方式嚟做嘅。從呢邊睇嘅時候，你睇好簡單，冇幾多嘢。你喺佢裏面去睇佢嘅變化，無有窮盡。你睇夠一年啊，你揾唔到兩個相同嘅畫面。咁我哋就清楚啦。哦，一念比萬花筒仲厲害，千變萬化，無有窮盡。十法界依正莊嚴，法界一切眾生咁就大啦，法界大啦。法界裏面好似佛嘅3000大千世界，不計其數，可以話係無量無邊無數無盡，通通係自性變現嘅。呢個微塵裏頭一念，唔單止係呢個大千世界，一切諸佛剎土裏面，通通都有變化。所以世尊喺華嚴後面一品講，不思議解脫境界，不思議解脫境界就係法界。真嘅，為證方知。你如果未親證，你唔知道啦。你一定要親證，你先會知道。為證方知啦。第三個周遍嘅含容空有，含係包含。包含空，空係虛空。你睇咁幾大呢？包含虛空，含空。容係容納，容納萬有。佛門裏頭時時用兩句話嚟講呢件事情：心包太虛，量周沙界。你睇心量幾大呢？心量本來就係咁嘅，包虛空，包法界嘅。呢啲係還原觀裏面同我哋講，極其微細嘅一念就有呢三種周遍。咁我哋嘅回向要用真心，十分虔誠嘅心去做，真有咁嘅效果。唔好以為我哋呢個信息發出去啦，十方諸佛收唔到，佢通通收得到。就快涅槃嘅嗰尊佛，佢亦收得到。佢接受你嘅啟請，可能再住幾十年。初證菩提嘅，初成正覺嘅嗰尊菩薩，佢亦收得到你嘅信息，亦收到你嘅祝福，絕對真實嘅，唔係我哋喺度打妄想。讀過還原觀，你就明白啦。後面發願，為發誓願，要制其心，凡所修行，其正道果。
呢度係講發心嘅重要性。佛家講發心，儒家講立志。立志同發心係一樣嘅意思。人如果唔立志，你喺呢一生當中冇方向、冇目標，你會過得好痛苦，你唔會有成就。人如果立志，佢喺呢一生當中，佢有努力嘅方向，佢有努力嘅目標，佢一定會完成，佢能夠達得到。只要佢一生唔改，佢就會成就。立志做聖人，佢會真做聖人。孔子、孟子就係咁嘅。志在聖賢，佢真做到啦。學佛嘅以前嗰啲祖師大德，志在成佛、成菩薩，佢亦成就啦。最簡單嘅成就，生到西方極樂世界，親近阿彌陀佛，成佛就成就啦。到西方極樂世界仲要修，但係佢唔會退轉，保證你一生成就。邊個保證？阿彌陀佛48願，佢係保證單，你去讀下，佢保證你啦。所以無量壽經，我講無量壽經同大家宣布，嗰一本書係阿彌陀佛發俾我哋成佛嘅保證書。你攞到呢張保證書，你一生絕對成就。只要你老老實實依教奉行，冇一個唔成就嘅。我哋要珍惜呢一生遇到，真係唔容易。你哋諗下，我哋而家呢個世界有67億人，67億人當中有幾多人遇到佛法？1%都唔到啦，恐怕1/1000都唔到。你話幾難？我哋遇到幾咁幸運呢？真係人生難得，佛法難聞啊！聞到接觸到佛法嘅人，有幾多人接觸到大乘？咁一淘汰就淘汰咗多啦。接觸到大乘嘅人裏頭，又有幾多人接觸到淨土？你咁一層一層淘汰，剩翻嘅冇幾多人啊！呢幾個人真係夠運啊！只要佢認真修學嘅話，佢就一生成佛啦，肯定得到諸佛護念，龍天善神擁護。我哋要從呢個地方建立堅定嘅信心，堅固嘅願心，絕對唔退轉，絕對唔行彎路。淨土嘅經論唔多，全部呢只有6種，5經1論。5經1論裏面，只要學一樣就得啦。任何一樣都可以幫你喺呢一生當中成就。華嚴經
係無量壽經詳細嘅說明，裏面講嘅係乜嘢？就係極樂世界。你讀咗之後，你先會對極樂世界生起向往嘅心。咁好嘅地方，十方諸佛介紹，咁仲會錯嘅咩？只要依照經典嘅理論方法去修行，你呢一生絕對成就。咁我哋亦睇到好多念佛人未能往生，而且人數真多。我早年喺台中跟李老師學教，老師時時講，對蓮社蓮友講，我喺台中嘅時候，啱啱到台中，台中嘅蓮友有20萬人。李老師教嘅，我喺台中住10年，我離開台中嘅時候，蓮友增加得好快。10年我離開嘅時候50萬人。老師對大家宣布，1萬個念佛人當中，真正往生嘅只有2、3個啊！點解大部分嘅人唔能夠往生？自私自利未放下，名聞利養未放下，五欲六塵未放下，貪嗔痴慢未放下，呢啲嘢障礙住佢，亦即係話佢冇認真修懺悔法，仲喺度貪戀呢個世界，咁就冇辦法啦。真正放下，唔再貪戀啦，心裏頭除咗阿彌陀佛之外，乜嘢都冇啦。呢種人就肯定得生。所以發誓願，時時發願，普通嘅願就係四弘誓願，眾生無邊誓願度。我哋係初學，自己喺學習過程當中，我哋點樣度眾生？將淨土法門介紹俾有緣嘅人，點先係有緣？佢肯接受就係有緣。我哋送佛像俾佢，送佛經俾佢，送光碟俾佢，邊個地方有淨土嘅道場，介紹俾佢。有講經嘅地方，介紹佢嚟聽。而家我哋講經都係用網路、用衛星電視，將嗰個頻道話俾佢聽，佢返屋企隨時可以聽得到。咁就係眾生無邊誓願度啦。隨時隨地，你要有咁嘅念頭先得，真正幫助人，將佛法介紹俾佢，自己心底清淨，一塵不染，
隨緣而唔攀緣，咁比乜嘢都重要。所以我哋要對治我哋自己嘅心，自己咩心呢？懶惰、懈怠，唔肯幫助人哋，亦即係學法我哋太消極啦，要積極幫助人哋。你睇，有一個人接受啦，歡喜接受，依教奉行，佢就往生去極樂世界啦。大慈菩薩講得好啊！你勸兩個人，呢兩個人真嘅往生啦，比你自己修行更加精進。你如果勸到10幾個人往生，你功德無量啊！你勸幾百個人，咁你就係真嘅係菩薩啦。所以時時有心，全心勸人，呢種係好事情。凡所修行，其正道果。呢兩句話重要啊！我哋自己日常所修嘅，所修一切功德，唔希望現前嘅福報，唔想貪圖世間嘅名聞利養，唔好為呢啲嘢，為呢啲係可以得到，但係咁就報咗啦。你修嘅善因就報咗啦，唔求人天福報，人間福報唔求，天上福報亦唔求，期望咩呢？期望正道果。84000法門，我哋想正道果都唔容易。點解呢？佢要斷煩惱，斷惑正真，真難啊！只有淨土呢個法門，佢唔使斷惑，佢伏惑，將嗰啲煩惱伏住，就能往生。伏煩惱容易，斷煩惱難啊！用咩方法嚟伏呢？就係呢一句佛號。譬如我哋睇到歡喜嘅嘢，心裏面貪心起嚟啦，咁係煩惱啦。立刻阿彌陀佛，用阿彌陀佛取而代之，咁係宗門裏面講嘅話，唔怕念起，只怕覺遲。貪心啱啱起，我哋就警覺到啦。阿彌陀佛將貪心打走佢，咁係真念佛，真功夫啦。遇到唔順心嘅事情，瞋恚就起啦，怨恨就起啦，亦係阿彌陀佛將瞋恚怨恨除咗。我哋用呢種方法伏煩惱，果然用功得力嘅話，有個1年，你嘅心就清淨多啦，煩惱少啦。到2年、3年，真嘅伏住啦。你煩惱仲有冇？有習氣，佢唔起作用，佢啱啱冒出嚟，阿彌陀佛就壓住啦。咁係我哋人人做得到㗎，能成功啦。臨命終時，最後一念係阿彌陀佛，冇其他任何雜念，肯定往生。呢種就係其正道果。我哋將期望通通定喺絕對得生淨土，絕對親近阿彌陀佛，咁就冇錯啦。
下講，若不發心，或恐退失。我哋如果唔發心，時時會退轉。所以呢個心要日日發，日日發指咩呢？日日提醒自己唔好退心啊！所以要發度眾生嘅心，要發斷煩惱嘅心。煩惱無盡誓願斷，就用一句阿彌陀佛斷煩惱。法門無量誓願學，佛道無上誓願成。呢度唔係四願咩？四願我哋特別重視前面兩願，度眾生斷煩惱。後面學法門成佛道，到極樂世界再講。先喺呢度完成前面兩願，絕對往生，生到極樂世界，完成後面兩願就冇錯啦。我哋嘅心就定啦。呢一生當中，使唔使學無量法門？唔使，一個法門就夠啦。我就只學一門，到極樂世界先學無量法門。點解呢？有嘅係壽命，到極樂世界係無量壽啦。喺呢度唔得嘅，壽命太短啦，嚟唔切啦。一門學好就得啦。成佛道咁就更加難，都到極樂世界去，到嗰個地方再辦後面兩條，先喺呢一生當中完成我哋呢兩條。所謂若不發心，萬事不成。是故諸佛菩薩莫不發諸誓願而成正覺，是為發願。所以一切諸佛喺因地修行嘅時候，一日發願，一日懺悔。發願係日日提醒自己，懺悔係日日檢討自己，將自己嘅過失毛病日日減少。所謂煩惱輕，智慧長，呢種係人生最高嘅享受，人生第一快樂嘅事情。孔夫子話：學而時習之，不亦說乎？大乘教裏面佛常講，常生歡喜心，法喜充滿啊，都係從發願，都係從懺悔中得嚟嘅。人唔知道發願，唔知道懺悔，你就冇辦法得到發喜。發喜用而家嘅話嚟講，係人生最好嘅養分。你快樂無比啊，幸福無比啦，都從呢個地方嚟㗎。懺悔呢一段，我哋就學習到呢度。